好啦，等我話俾你聽，香港機場第二個郵筒喺邊度啦。首先，你有可能咧係喺嗰邊行過嚟嘅，或者你係搭火車過嚟嘅。不過你嚟到呢度咧，就要揾36號閘口。呢個郵箱咧，呢個郵筒咧，上一次咧揾咗我好耐，但係咧係有嘅。嗱，我後尾係要問人，我喺地圖係揾唔到。OK，咁嗱，去36號、35號閘口，跟住喺呢度裏邊噶。OK，咁你有部 lift 啦，啲人搭 lift， 有個 duty free。喺呢條冇人嘅巷仔裏邊，你亦都係唔會見到有咩牌。係平時會有個牌係啲廁所啊，呢度有個 exit 牌啊，但係咧佢係冇牌，所以咧你只會覺得自己係咪行錯咧？但其實係有㗎，係好隱密隱蔽，所以我要帶你嚟揾。你睇出邊今日香港落雨啊！哇！有 detour 先啊！呢啲車就唔知拉咩嘅咧，係咪啊？嚟睇下，今日出嚟落雨，但係機場都好忙㗎。啦，啲國泰飛機好大隻啊，係咪？好，其實擰住面就係啦。ta da！呢度就係郵筒啊，係好隱蔽，不過係喺36號同35號閘口行入嚟，你就會揾到可以寄信㗎啦。嗱，記唔記得空郵咩意思啊？空郵即係去邊度㗎？係唔係去香港㗎？唔係喎，係咪？空郵咧係去外國嘅，呢個本地平郵咧先係留喺香港嘅。咁佢就話俾你聽啦，呢個郵筒咧12點咧就會有郵差叔叔嚟攞信㗎啦。OK，but if you need to mail something and you forgot to do it before you enter the gates， 係呢度啦。跟住呢度係可以買郵票，佢有呢啲preset postage labels， 咁樣跟住你就可以買唔同價錢嘅郵票啦。跟住當你買呢個啦，撳 OK， 跟住你就俾錢，跟住你就揀點樣俾錢。當我用八達通，係咪？咁佢就會叫你叫做咩啊？嘟卡啊！咁你下面嘟咁啊。不過其實我而家唔使買。嗱，你見到呢度咧，佢會俾個 ruler 你度下你個 letter 究竟幾大封，同埋有幾厚咧。咁可以擺喺度，今日度都有幾厚啦。咁你先知道咧要買幾多郵票，就係咁啦。嗱，就 post box， 嘟嘟，好啦。咁啊，姨媽行翻去我嘅閘口啦。I just want to show you. This is a very hidden little nook. Alright, love you.